嗨，大家好，今日又搞到好晏啦，而家已經7點半啦。咁其實呢，今日應該又係要返公司嘅，但係好明顯我係瘋狂拖延返公司啦，就真係認真返公司啦。係啦，有啲人呢就話，不如你拍 Outfit of Today 算啦。咁我係拍片係特登着靚咗嘅，咁俾大家睇下呢件衫啦。係啦，咁後邊就係老闆，就係咁啦。嗨，大家，我已經返到公司啦。而家8點06分啦，咁呢，我諗住做一陣嘢先，跟住做完之後就帶大家參觀下我嘅工位，我嘅 office 啦，係啦。點解密碼錯咗？咁我做陣嘢先。係，咁我已經做完嘢啦，咁就同大家介紹下呢幅牆啦，就係我自己黐嘅，係咪好奇怪？咁首先呢個呢，就係準時收工啦，因為我成日都好遲先走，所以就黐喺度啦。呢兩張呢，就係嗰個 Mr. and Mrs. Moon 啊，我覺得幾 Q 嘅佢。其實係我同事覺得幾 Q，跟住佢就係咁叫我同佢一齊去佢嘅年宵啦。跟住咁去到冇理由唔買嘢噶嘛，咁就買呢兩張啦。咁一張係準時收工啦，咁呢張呢，就係 Sleep is for a week 啦。咁因為呢，我本人係反瞓覺嘅，咁所以我就買嚟激勵下自己做嘢，就係咁樣啦。好，咁我哋繼續睇下咯喎。係啦，然後呢一個扭波波呢，係大家見到都好熱愛嘅，即係無論小朋友大人都好熱愛啦。咁就扭，係啦，咁啊扭一粒波波。咁但係因為呢度呢係爛咗嘅，其實，咦？但係點解而家開唔到嘅？唔知點解開唔到。總之其實呢度係北㗎咯，即係我可以直接喺呢度攞。咁咧，跟住嚟到呢個休憩區啦，我哋有好多 board game 嘅。但係咧，其實我本人咧係超討厭玩 board game，我覺得好浪費時間。唔好打我。有呢個都係嗰個 Mr. and Mrs. Moon。跟住呢個係咩啊？五子棋，我唔知啊。跟住咧，啲同事好中意玩呢個，唔知點解。我完全唔知咩嚟啊。係啦，咁呢個之前新年買啦，Chiikawa 嘅。廢春撈乜都掂，唔知有冇實現到呢？係啦，咁跟住呢間房都有另外一個嘅小人退散，但係其實諗下呢，我唔應該黐呢個喺度咯，因為其實我覺得小人係唔需要打嘅，佢自己會退散。係啦，咁呢個小人退散啦，我哋咁樣入去。知唔知點解我要咁樣入去啊？因為呢，如果我對住個門口咁樣入去呢，我就會影到我公司嘅 logo 啦。係啦，咁呢間房呢，咁樣啦，咁就本身係諗住開會用嘅，咁但係好明顯係開唔成啦，即係有時攞嚟可能見下啲 candidate 咁樣咯，跟住就會懶係嘢咁樣坐喺呢度interview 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呢度有部琴啦，呢個琴咧就係點解會喺度咧？因為唔使錢嘅，跟住就執咗翻嚟啦。我諗呢部琴打開嘅次數應該唔超過10次咯，但係我哋就覺得好抵，咁所以就執咗佢翻嚟啦，係啦，等我高歌一曲先而家。你唔記得咗？就咁啦。跟住呢間房係勁多垃圾，因為平時唔會入嚟。我哋出翻去傾偈，我哋坐喺呢度談下心啦。咁咧，唔知我覺得好感慨啊！即係咧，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即係親手建立一啲嘢咧，跟住然之後再親手摧毀佢。我而家有少少呢個感覺咯。不過點樣講咧？即係嗱，雖然未執笠嘅，咁但係差唔多執啦。跟住我個感覺就係好似所有結束都係一個新嘅開始咯，係咪？所以我應該開心啲。係啦，咁都係點解我而家咁得閒就係咁解啦。咁其實我呢幾年都即係用咗好多時間去做一啲事業，可以叫做事業嘅一啲嘢啦。咁所以就冇乜點樣理過我自己嗰啲咩歌啊，嗰啲咩，即係我有時甚至係想忘記咗佢。我覺得呢段時間即係記得就得咯，即係唔需要成日提起，係咯，即係整下咪算咯，咪當即係點樣講啊？即係可能你細個學過跆拳道，咁但係唔代表你大個一定要做跆拳道選手噶嘛。我係成日都有呢個諗法，我係覺得其實
自己中意音樂啊，中意咩都好啦，咁中意過咪算咯，即係唔使成日記住，亦都唔使成日提起咁樣，唔傷感。咁我就所以用咗好多時間去建立一啲除咗音樂以外屬於自己嘅嘢咁樣啦。咁都好多人都覺得我係咪唔使做啊嗰啲咁樣，咁好明顯要啦，啱啱大家已經參觀過晒啦，係啊，即係我覺得好老土啊呢個字，即係我唔想講創業呢個字，大家覺唔覺得好靚啊？我覺得好似已經唔興講呢個字，咁應該講咩啊？Startup 勁 scam 咯成件事，即係我覺得去開創一啲新嘅嘢其實係好興奮嘅，但係我哋都嚟到咗個結局啦，準備即係已經係尾二個集啦，咁就唔知喎，我都唔知第時會做咩，唔緊要啦，咁叫做始終都做過。哎呀，我唔想剪呢條片咯，我覺得好傷感啊！我覺得做一啲屬於自己嘅嘢出嚟係好玩。我記得我以前好似有拍過一條片係講話咩拜託一定要創造一啲真係屬於自己嘅嘢，好似有講過，係咯，嗰個感覺好爽。即係咧點樣講咧？啊，我諗到，即係咧，例如你玩 Sims 啊，The Sims 啊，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呢個係一個好老嘅遊戲。咁咧 The Sims 咧入邊，你咪有啲屋啊，有啲咩咁樣嘅。咁我細個係唔用 mod 玩嘅，我係好中意自己手搓一啲嘢出嚟嘅。即係我覺得啲 mod 係好靚，靚係好靚，你係可以 download 好多唔同嘅啲衫啊、表情啊、動作咁樣。咁但係佢靚還靚，但係都遠遠及唔上我自己親手整出嚟嗰間屋咯。即係雖然我係用一啲好原始，即係我係用佢最基本啊嗰啲咩牆啊嗰啲咩，咁但係嗰個嘢始終係你親手整出嚟，你會特別珍惜咯。嗰個感覺就係有少少唔一樣，就係咁樣啦。其實我係一個好怕事同埋好細膽嘅人嚟嘅，咁好多嘢我唔夠膽做啦。我覺得我會好介意人哋點樣睇我，咁好明顯我而家完全冇啦。咁但係我覺得呢段時間對我嚟講都係用咗幾長嘅時間去克服啦。咁有好有唔好啦，有啲人天生就好大膽，可以講出自己想講嘅嘢。其實好多時我想講嘅嘢我都係會褪後一步咯，即係我其實明明係咁樣諗嘅，但係我知道其實講咗出嚟未必會有改變，又或者係我已經 default 覺得人哋唔會聽，咁我就唔會講咯，係啦。咁所以其實好少表達到自己咯。咁可能大家認識我都係透過我唔知啊，可能 IG 啊、Spotify 或者連登，我唔知啦。咁都冇所謂嘅。其實我覺得即係任何渠道認識我，其實我都好歡迎啦。咁都好開心你會即係關注我啦。因為其實我有時覺得自己其實係又唔係話唔值得嘅，即係唔明點解會有人對我嘅生活有興趣，係啦，應該係咁樣講。咁所以其實某程度上都有少少開心，有少少雀躍，亦都有少少緊張。咁但係而家緊張嗰 part 已經係冇咗㗎啦，基本上我會講多謝咯，係啦，多謝你支持我啦，或者多謝你唔支持我啦，咁都唔緊要㗎，冇所謂，係啊。咁同埋我覺得我唔知點解坐喺度就好感性。屌！我以前就係浪費好多時間去諗咯，但係其實都有人同我講過話，我已經係屬於比較勇敢啊，或者去會行動派咁樣。咁但係我對自己要求就再高啲，我覺得我可以好多嘢可以即係 response 得快啲咯。即係如果我早啲去做，我就早啲，即係你早啲開始行啫嘛。即係例如你而家要跑1000米咁樣啦，合1000米是但啦。咁你早啲開始，咁你前面個辛苦咪早啲完咯，係嘛？係咯，我成日都覺得啊，如果我早啲開始整歌就好啦，因為我覺得我浪費咗好多時間去尷尬啦，去怕醜啦。嗱，怕醜同尷尬係唔同噶。尷尬怕醜啦，去質疑自己啦，或者係去介意人哋點樣睇咯。呢4樣嘢令到我做嘢好慢，即係我今年28歲啦。咁我覺得如果呢啲嘢我早5年可以做到就好啦。我成日都咁樣諗嘅，即係我會覺得啊，如果我23歲我就
好感動呢個，即係我23歲我就夠膽拍 YouTube，夠膽點點點。雖然我23歲都真係有拍 YouTube 嘅，我以前都有啲片嘅，咁但係嗰啲片其實第一我好唔 consistent 咁樣去做啦，第二就係、其實我明知可以繼續做，但我都唔做咯，即係我會覺得唔使咁多啦，拍1-2條咪夠咯咁樣。咁但係而家回頭睇翻其實原來得翻咁少嘢係被記錄嘅，我都有少少覺得如果記錄多啲就好啦咁樣。跟住所以就趁執笠之際啦，咁就諗住喺呢度拍翻條片啦，因為其實畢竟咁下一個租客咁你租呢度所有嘢都會唔同晒，我都唔會 access 到啦，即係入唔到嚟睇，咁所以就諗住影低啦，有少少感性。係啦，我哋轉個地方再講。係咁帶大家嚟我最愛嘅公園啦，呢度就係東岸公園。因為我覺得呢度咧幾靚嘅，其實即係佢有個特色就係佢上邊咧就係一個東區走廊係啦，跟住我就覺得呢度幾好，即係我覺得東區嚟講呢度算係最靚嘅公園咁樣，跟住我就成日都會嚟呢度啦，大家可以嚟下啦。即係今日就搞到好夜啦，應該行多一陣就翻去係啦，咁我就講定拜拜先啦，因為我唔知幾時拍完。好啦，拜。